Yo, what up? Want to play some free on free? Come on, man. Alley-oop Dog。哇！今年 NBA 季後賽咧可以話係精彩啊！過去嗰2日啊，我哋已經係睇咗5場嘅 Game 7啊，喺 NBA 歷史以嚟咧係第一次嘅。嗱，所有第二圈嘅球隊咧已經係出晒線㗎啦。咁今個禮拜咧 Alley-oop Talk 啊，除咗阿 Ken 繼續咧同大家分析戰情之外咧，亦都係有 Deacon 喺度嘅。係啊，冇錯啊 ，Deacon 咧繼續要同大家同埋阿 Ken 一齊傾呢一個 NBA 嘅最新戰況㗎。Deacon 咧亦都係咧喺第3個禮拜連續啊喺 Alley-oop Talk 時段嗰度出現嘅，亦都係咧成為咗我哋第一次 Alley-oop Talk 嘅時段裏面嘅3連霸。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就係連 Miami Heat 都未必做到呢一個嘅盛事㗎。未必係嘛？好彩你講未必啫。嗱，咁樣講啦嚇，嗱講呢個 NBA 戰情之前呢，我哋要跟進翻一下咧 Donald Sterling 嘅事件啊。嗱，喺星期2嘅時候啊，NBA 嘅總裁 Adam Silver 咧就好快咁樣為到呢一件事咧，係公佈咗對 Donald Sterling 嘅呢一個嘅懲罰嘅細節㗎啦。咁就係將呢一個嘅 Donald Sterling 咧，就係喺呢一個 NBA 所有嘅活動裏面咧，都唔侵佢玩，唔係1日唔係2日，係一世都唔侵佢玩喎。仲要咧罰佢250萬美金，同埋咧希望咧可以令到啊佢哋 NBA 班主嘅4/3嘅呢一個嘅投票咧，可以令到 Donald Sterling 咧係去讓出呢一個嘅呢個 LA Clippers 嘅。冇錯啊，當然啦，即係呢一個嘅種族歧視嘅呢個問題，始終真係非常之嚴重㗎嘛。呢一個 LA Clippers 嘅呢一個嘅班主啦，竟然即係去。雖然嗱，之前一路就佢冇承認過啲乜嘢，但係咧宣佈咗呢一個咁嚴重嘅懲罰之後咧，其實佢都講過一句説話㗎，終於到佢就係話：我早知都係俾錢我女朋友。佢走算啦。嗱，件事咧就係咁樣嘅，就係喺呢一件事爆發咗出嚟之後咧，咁佢嘅所謂嘅女朋友啦，阿 V Stiviano 咧就上到去呢一個嘅電視節目當中咧，被呢個 Barbara Walters 都去訪問嘅。咁佢當中咧亦都係講到啊，就話係啦，呢件事咧即係爆發咗出嚟之後咧，我都深感對呢一個嘅Donald Sterling 咧係好同情嘅。佢係一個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英文講啦 father figure 嘅。其實呢件事咧就真係去到發展到呢個地步，我覺得都係變咗一個都幾好笑嘅笑話嚟嘅。尤其是咧，我要覺得咧就係最慘嘅，唔係 Donald Sterling， 唔係 V Stiviano， 係 Donald Sterling 嘅太太阿 Shirley Sterling 嘅。因為其實佢成件事嚟講咧，我覺得佢喺一個位置係非常之尷尬㗎啦。首先佢個老公就有一個就所謂嘅女朋友啦，咁但係原來個女朋友咧都覺得佢係佢老豆嚟嘅啫，好可惜㗎。同埋咧見到阿 Shirley Sterling 咧，就其實好希望咧係即係揸翻住呢一隊球隊嘅呢一個嘅股權嘅。咁就有消息就話咧佢會係即係迫使佢嘅女婿咧係去入股咧係去救翻呢一隊嘅球隊嘅。咁但係呢個消息咧就係未得到證實嘅。咁當然啦 NBA 方面咧就唔希望咧 LA Clippers 咧同埋 Donald Sterling 家族咧係有任何嘅關聯嘅。嗱，不過咧 Deacon 自己咧都睇到呢一個對 Donald Sterling 嘅懲罰啦，絕對咧係同緊成個 NBA 嘅所有人講咧，真係絕對係唔容許再有呢啲咁樣嘅種族歧視嘅事情發生。嗱，我希望咧可以喺節目裏面咧就唔好即係執過去咧一啲嘅即係體育台嘅即係一啲嘅分析啦。嗱，我自己覺得咧嗱，作為一個亞裔嘅少數族裔喺加拿大裏面生活嘅時候，嗱，如果我打一份工，原來咧，我發覺原來我老細咧完全唔係當我係一個員工，而係當我係一個奴隸咁樣去看管我嘅時候咧，嗱，咁樣你從呢個角度去諗，再係去翻呢啲嘅球員啊，佢哋落場打波嘅時候，你覺得佢哋打波有冇癮啊？所以就連呢一個嘅 LA Clippers 嘅 head coach 都話，如果呢個班主繼續喺度，佢都會劈炮咯。嗱，所以咧我就要讚一讚咧 Adam Silver， 佢真係咧係對呢件事咧佢真係反應得好快啦。首先咧呢一件事爆咗出嚟之後咧，呢個咁大嘅醜聞咧，佢如果唔係咁快咁樣去採取行動嘅時候，我相信啊，對 NBA 聯賽嘅一個嘅damage 啊，呢個損傷啊，會係更大㗎。冇錯啊。嗱，好啦，咁樣咧講完呢一個嘅Donald Sterling 嘅事件之後咧，好啦，講翻我哋 NBA 嘅季後賽嘅最新戰情啦。打晒啦，係啦，嗱，所有第二圈嘅球隊咧已經係出晒線啦，咁就見到咧 Miami Heat 咧就係輕而易舉咁樣樣咧，以4-0咧贏咗呢個 Charlotte Bobcats。我都冇聽過佢哋嘅名字啦，唞咗幾耐啊？休息咗成個禮拜咁滯啦嚇，嗱，見到咧 Washington 咧亦都係輕而易舉咁樣樣咧就贏咗呢一個嘅 Chicago Bulls 嘅，以4-1嘅姿態。嗱，至於 Portland 啊，哇，呢一場精彩啦！嗱，雖然咧就未需要
打到第7場，但係見到 Portland 啊，就係以4-2嘅姿態咧贏咗呢一個嘅 Houston Rockets 啦。Deacon 有啲咩意見先？其實咧，我又反而想問翻，你覺唔覺得係一個 surprise 咧？始終呢一個嘅 Rockets 都係叫做第4種子啊，都比呢一個 Portland 高嘅，但係都竟然俾對手4-2踢走咗。嗱，好似我上個禮拜咁講啦，我覺得咧邊一隊球隊咧有隊形咧就會贏出呢一個比賽嘅。嗱，我見到咧其實咧 Houston 咧好多時喺呢一個嘅進攻方面咧都係俾呢個 James Harden 去處理嘅。你知道啦，James Harden 都係一個人嘅啫，耷低個頭係咁衝，跟住搏翻或者係咧就自己一個人獨扭，然後咧佢嘅身邊嘅球員啊，佢哋嘅隊友咧就4個睇佢一個打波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隊形方面咧，我覺得 Houston 咧就未能夠去到呢個 Portland 嗰個嘅嗰個隊形嘅嗰個嘅層面嗰度嘅。冇錯 ，even 咧呢一個嘅Portland Blazers 咧，佢哋有呢一個 Aldridge 同埋 Lillard 咧，都真係打得非常之出色。但係佢哋唔係2個人單打獨鬥噶嘛，佢哋同其他嘅球員都係夾得非常之好。其實我都之前可能都有講過，其實呢一個嘅Robin Lopez 啊，又係打得特別出色嘅。我記得 Robin Lopez 咧喺第二啲球隊嗰度，譬如好似咧過去佢喺 Phoenix 嗰度作賽嘅時候咧，其實佢表現唔係咁出色嘅啫。我諗係因為咧係佢去到呢個球隊啊，同其他嘅球員咧夾得到，所以咧就將佢嘅喺場上面嘅作用咧就係咧無限咁樣放大，所以佢係可以咧有時比賽嘅時會得到呢個 double 嘅成績嘅。係啊，我諗就唔單止係夾得到啊，我係雙方面，除咗夾得到之外，亦都係人哋願意同其他球員一齊去夾，所以就造就到呢一個能夠贏到呢一個 Rockets 嘅呢一個 Blazers 啦。嗱，見到 Damian Lillard 咧喺第6場嘅時候咧就係贏出咗啦，就係1球嘅攞你命3分咧，就係令到呢一個嘅 Portland 咧就係贏出去到呢個第2圈嘅。其實我覺得咧喺呢個 Portland 咧，佢哋即係佢哋畫出呢個 play 嘅時候咧，當然就係要俾佢哋教練咧一啲嘅功勞啦。咁但係咧防守方面，我覺得 Portland 咧就真係有啲咁多失誤嘅。最慘嘅就係邊個咧？就係 Chandler Parsons 啊！喺另外一邊廂嗰度咧，剩翻0點幾秒嘅時候咧，入咗一球2分嘅，諗住已經係即係場波已經打完打 Game 7㗎啦。點知嗌個 timeout 嘅時候，俾人哋對方嘅 Portland 一個 double screen 開咗佢，然後俾到 Damian Lillard 咧可以咧射咗一球3分，仲要俾咁多個空間佢。太多空位啦！真係見到 Chandler Parsons 咧，佢咁樣坐過山車嘅時候，其實我自己作為球迷我都覺得都幾心酸嘅。係，再加上其實嗰場比賽 Damian Lillard 咧，佢嘅準程度都幾高嘅，咁所以其實佢真係有咁多空位入到咧，都係唔出奇。好啦，繼續咧，我哋講下其他第1圈賽事嘅賽果先啦嚇。見到 OKC 咧，就係喺第7場嘅賽事裏面啊，就係贏到呢一個嘅 Memphis 噶啦。見到 Memphis 咧喺過去第6場嘅時候咧，因為 Zach Randolph C-Bulls 啊，就因為係即係打波嘅時候咧，就係即係粗手粗腳啦，咁所以被 NBA 罰停賽嘅。咁大家其實都估到噶啦，如果打少一個嘅 Memphis 嘅時候咧，就應該都輸。點知咧就真係仲要嗰個係 Zach Randolph 內線冇咗一位好重要嘅人物，所以冇啦。嗱 Indiana 咧亦都係需要咧同呢一個嘅 Atlanta 打到第7場嘅，咁但係咧佢哋有主場之利之下咧，就見到Indiana 咧亦都係順利咁樣贏出咗呢個 Atlanta， 咁亦都要咧讚一讚 Atlanta 咧，要係逼到佢哋東岸第1種子咧要打到第7場分勝負嘅呢樣嘢，真係要俾啲功勞咧。咁亦都要佢哋呢一個 Atlanta。多謝呢一個 Pacers 本身自己內訌嘅。點樣講都好啦，嗱佢哋咧已經係出線咧去到第2圈噶啦。嗱繼續咧，我哋講翻咧頭先即係我哋過咗幾日咧就睇過嘅第7場嘅賽事啦。嗱 Golden State Warriors 對住 LA Clippers 嘅 Deacon。呢場比賽咧，其實 Deacon 自己覺得呢一個嘅 Warriors 咧，始終都係爭咁少少，因為佢哋實在太大意啦。好多時候咧，就算佢哋嗰個分數係咬得好緊，但係咧一咬得緊嘅時候咧，佢哋就有失誤，或者就俾人哋即係啲嘅 fast break 啊，就而家進攻又攞翻幾分。佢哋嗰種嘅大意唔單止係今季出現啊，其實上一季嘅 playoff 佢哋已經出現呢一啲嘅大意，導致到咧佢哋2年都係咁快就出局。嗱，其實咧佢哋Golden State Warriors 咧去到第7場咧尾段嘅時候咧，我覺得兩隊方面咧佢哋表現咧邊一隊咧佢哋心理上係頂唔順嘅話咧，我覺得咧就邊一隊會輸啦。見到 Golden State 喺第7場嘅時候咧，經常都係打呢一個嘅落後波啦，咁所以去到其實剩翻1-2分鐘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哋已經係頭腦上面咧已經係頂唔順呢一個壓力啦，咁所以就最後都輸咗。亦都係咧另外一樣嘢就見到 Golden State Warriors 佢哋嘅教練Mark Jackson 咧有傳聞就話可能喺呢季之後咧球隊就唔同佢咧繼續簽約。其實我就唔明白呢件事嘅點解咧？嗱，一個咁好嘅教練，呢一班嘅球員啊都係為
到呢個教練而係撲心撲命嘅時候，而呢個教練亦都帶領呢隊球隊啊，係連續2年打入呢個季後賽。我覺得其實咧 Golden State Warriors 嘅管理層咧應該要三思，諗下應唔應該留翻住 Mark Jackson， 因為佢係一個好好嘅教練嚟嘅。不過相信咧呢個只不過都仍然係一個傳聞嚟嘅，就未落實嘅。咁啊，繼續有待啊嚟緊呢，究竟呢一個 Warriors 會點樣處理呢個 coaching 嘅問題啦？不過Deacon想講講啊，另外一個東岸嘅 first round 咧，係，唉，我最失望嘅就係呢一個 Toronto Raptors 啊，輸咗啊，出咗局啦。唔係，我覺得咧應該要俾掌聲呢一個 Toronto Raptors 咧，佢今日嘅表現係真係非常之落力嘅。嗱，我自己咧喺呢一個嘅西岸咁樣睇住 Toronto Raptors 嘅呢場嘅比賽啦，嗱，見到佢哋真係去到最後一刻啊，就係要即係落到最後剩翻個的咁多嘅力咧，都要俾出嚟嘅。嗱，先讚一讚咧佢哋嘅教練 Dwayne Casey 先，佢喺球隊啊剩翻唔知3-2秒嘅時候啊，亦都係咧要讚一讚 Terrence Ross 嘅，佢最後嗰個防守嘅嗰個 play 真係非常之精彩嚇。首先咧撈到咧呢一個嘅即係喺界外球開出嚟之後咧，撈到呢一個Paul Pierce 嘅佢接波嘅嗰個時候咧，然後咧喺界外面咧將個波掉翻落去 Paul Pierce 跟上，然後咧就係攞翻呢一個控球權，哇，好精彩！佢得即係佢做到呢個 play 嘅時候啊，佢自己亦都大嗌，佢覺得自己係做得非常之係出色㗎。不過咧，自己啲人去睇翻呢一個 Raptors 成個 series 咧，Terrence Ross 咧一直都係冇表現嘅，最有表現就係呢樣嘢㗎啦。最有表現呢樣嘢，咁好可惜啊！嗱，我覺得最後嗰個 play 咧，嗱留翻俾呢一個 Kyle Lowry， 亦都係今場咧表現得最好嘅嗰個啦嚇。咁但係就我覺得係比較盲中中一啲咯。其實我覺得咧，如果選擇俾佢 ISO 咧係 make sense，但係既然最尾嗰幾球都係佢入啦，相信大家即係呢個 Nets 啊，其實都估到你哋會咁樣做噶啦。咁所以咪企喺度等你咯。係啦，所以 Paul Pierce 咧係企喺度 block 呢一個 Kyle Lowry 嘅。如果大家咧睇清楚嘅時候，亦都係咧見到 Kyle Lowry 咧比賽完之後咧，佢亦都好失望啦。見到佢都係即係冇換到衫，都係着翻波衫咧去即係會見呢個記者㗎。嗱，咁仲有咧最後一場咧就係見到咧 Dallas 咧就對住呢個 San Antonio Spurs。我冇諗過原來 Dallas 咧去到第7場嘅時候咧，竟然會係放屁嘅咁樣。San Antonio 好容易咧，好輕易地就贏咗呢一個嘅 Dallas Mavericks， 順利晉級呢一個嘅第2圈啦。好啦，嗱，而家我哋再 preview 一下啦，嚟緊第2圈嘅賽事 ，Deacon 你覺得點樣睇？第1種子嘅 Indiana Pacers 對住呢個 Washington Wizards， 第5種子嘅。其實咧呢個 Pacers 咧喺呢一個第1圈過到關咧，去到第7場咧，嚟對住 Wizards 咧，我覺得嗰個優勢咧始終係高少少，因為始終本身對波係真係有咁嘅實力嘅。撇開咗佢哋本身內控嗰樣嘢嘅話咧，其實佢哋對住 Wizards 咧嗰個勝算都係高少少嘅，我自己覺得。嗱，我覺得要留意嘅就係 Indiana Pacers 嘅 Roy Hibbert 啊，因為上一個嘅 series 佢打得唔好啦。嗱，今次啦冇話任何 matchup 嘅問題啦嚇，係咪先？咁所以咧 Roy Hibbert 咧喺嚟緊第2圈嘅對住 Washington 嘅一定要交貨嚇。嗱，Miami Heat 對住呢一個嘅 Brooklyn Nets 點樣睇 Deacon？ 哇！嗱，呢場呢個 series 咧真係應該會幾好睇嘅。哇！你問我點樣睇，我真係覺得會幾好睇，因為嗱喺呢個 season 嘅時候啊 ，Brooklyn Nets 咧4場嘅比賽對住呢一個 Heat 咧4場都係贏晒㗎。但係嚟到 playoff 當然唔同講法啦，而對住嘅係呢個衛冕嘅 Heat 咧，咁我相信啊 Heat 亦都唔會放軟手腳嘅，咁真係好難估計喎。好啦，跟住咧就係嚟到呢一個嘅西岸嘅2個嘅系列比賽啦。San Antonio Spurs 第1種子對住第5種子嘅 Portland Trail Blazers。嗱，我自己咧就係因為地理關係咧，所以我係會支持呢個 Portland 嘅。不過我仍然都係覺得咧 San Antonio 咧係會被睇高一線嘅，因為咧佢哋真係經驗老道，再比下去咧，我會覺得 Portland 咧會係即係經驗上面咧比較會遜色一啲嘅。係，我都好認同你嘅講法啦。所以呢一個 series 咧，Deacon 嘅睇法咧就係我好想落 Portland 睇波啫。最後 OKC 第2種子對住 LA Clippers 嘅第3種子嘅呢一個嘅系列比賽 ，Deacon 你會覺得點睇先？嗱，呢一個 series 咧，其實我覺得呢一個 OKC 咧係多少少優勢，因為始終 Clippers 咧面對住呢個嘅班主嘅問題咧，令到佢哋嗰個氣勢啊始終弱咗少少啊。而呢一個嘅Kevin Durant 同埋 Westbrook 咧，其實佢哋喺 first round 都係繼續有好好嘅表現嘅。如果撇除咗我不嬲對呢個 Russell Westbrook 嗰個嘅偏見，唔中意佢嗰種好獨食嘅打法之外咧，都係睇高一線嘅對佢哋。
嗱，LA Clippers 咧對我嚟講，我覺得佢會喺呢一個嘅系列比賽裏面咧係有啲咁多優勢，因為我覺得咧全世界、全美國、全加拿大乜都好啦，我覺得係因為佢哋爆出咗呢一件球員嘅種族歧視嘅醜聞咧，咁所以咧令到佢哋咧更加團結嘅。嗱，每一件事都係嘅。總之咧有啲咩事發生嘅時候咧，只要你可以將呢一個嘅負能量轉化成為正能量咧，咁我覺得咧就係你嘅呢一個嘅 series 啦。冇錯啊，所以咧其實呢個 series 雖然我覺得 OKC 睇高一線，但係我係想 Clippers 贏嘅，因為咧我中意一個打得好嘅 point guard，就係 Chris Paul 啦。好啦，大家拭目以待啦！下個星期咧繼續會係有呢個 Alley-oop Talk 嘅，咁樣多謝晒 Deakin 咧，我亦都會係咧繼續喺呢個 Alley-oop Talk 時段裏面咧交個 Alley-oop 俾你㗎，你哋記住接穩啦吧，接咗啦 ，Jam。